DeepSeek 咧正式宣布，繼美國佬軟件封鎖之後咧，硬件都嘅封鎖已經徹底突破咗㗎啦。Take back its crown, but it may take a bit longer for it to do that. 我認為 DeepSeek V4就見仁見智啦。你對於我哋呢啲即係做開呢啲嘢嘅話，我個人都係傾向於 GLM 啊。Let me take you through all the technical specifications because the model Hello， 係 Nicholas。咁我哋嚟講，我想講個 topic 就係關於一單國內新聞咧。嗱，咁就 DeepSeek V4 出咗啦。咁就關於呢個議題，我就簡單點評翻少少啦。咁咧因為 DeepSeek 嘅 V4 咧就適配華為嘅昇騰芯片啦。咁其實你要知道硬件嘅芯片算係好緊要嘅。過往嚟講咧，雖然我哋軟件方面已經追上嚟，我哋嘅嗰個軟件嘅一個底層架構或者係推理邏輯都係越嚟越靚嘅，但係歸單到你最後尾你有個軟件冇用噶嘛，你始終都要用硬件去搭配噶嘛，用硬件嘅嗰個芯片算力無論你顯卡CPU 或者係內存咁樣你搭配，咁你先可以即係你有硬件基礎噶嘛，係咪先？咁過往嚟講呢，一直都係依賴美國嘅，包括你仲要係美國佬有軟件封鎖啦、硬件封鎖啦，各種各樣嘅嘢，咁歸單到而家就突破咗啦，徹底突破咗嘅。咁就我個人嚟講咧，就首先從國家層面嚟講咁肯定就好事啦。軟件突破咗美國嘅封鎖，硬件而家又突破咗嗰個美國嘅封鎖，係咪先？即係起碼以後你用乜嘢國產大模型都好，唔再依賴進口嘅硬件啦，呢個好事嚟嘅係。但係對於我哋呢啲即係打代碼嘅嚟講，我就即係DeepSeek 同其他國產嘅嗰啲大模型啦我更加我而家用開就用於 GLM 係，即係而且我仲要真係建議嗰啲新手或者係新用 AI 去操代碼嗰啲，你唔好溝住嚟用啊！因為每個大模型佢哋嘅開源嘅嗰啲代碼邏輯都唔一樣嘅。你唔好話前端用 DeepSeek，後端用 GLM 咁樣，或者你開發 UI、AI 乜鬼嘢都好，你唔好溝住嚟用啊！因為每個大模型佢哋AI 幫你操啲代碼去寫入去，你明白啊嘛？佢寫得入去肯定係開源嘅啦。呢啲代碼質量意味着咗係參差不齊，或者係每個大模型都唔一樣嘅。係呢點好多新手唔明。DeepSeek GLM 或者而家阿里巴巴嘅或者係其他嗰啲所有國產大模型都好，每個大模型佢哋嘅數據庫，你既然佢即係可以輸得嗰行代碼出嚟，意味着咗呢個代碼係開源嘅。代碼質量本身就你開得完嗰啲都麻麻㗎啦，要靠你自己深度迭代嘅係。咁其次嚟講咧，每個大模型佢哋嘅代碼質量都唔一樣嘅，係啊。所以你會發覺有部分新手佢溝住嚟用都有，最後尾佢自己開發嘅嗰個軟件亂鳩晒，係啊，即係好似一陣前端DeepSeek 嗰陣味濃啲，一陣後端GLM 嗰陣味又濃啲咁樣，佢溝住嚟啊。好，有時嚟講，如果你係越往後期咧，你個軟件加嘅功能越多，或者底層架構越嚟越即係你迭代得越嚟越多咧，或者個代碼量越嚟越大咧，你會發覺死啦！即係嗰陣未溝晒一陣嗰個代碼質量或者成個底層架構溝住晒，一陣有啲 DeepSeek 嘅味，一陣有啲 GLM 嘅味，到最後你真係嘅，你越係開發到後期，你個軟件個代碼量越大嘅話，你會形成好多代碼衝突嘅。係呢個我係少少嘅提醒對於啲新手係，所以就呢單新聞我想出一出啦，我認為對大家都有幫助。多個就唔講啦，想縮監信息差嘅咪同粉絲歡迎加入我嘅組織。呢期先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